Hello，大家好。咁而家阿橙咧就身處係咧呢個就係珠海啊。咁啱啱咧個朋友咧就揸車過嚟珠海，咁佢咧就話咧逢星期唔知係咪2、3咧，就係可以唔知唔使啲咩特別嘅批文咧就可以過嚟即係珠海咁樣啦，揸車過嚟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佢今日咧帶到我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叫做白藤頭水產批發市場。咁咧佢就話呢度咧好多香港人咧都會過嚟食海鮮嘅咁樣。咁而家我就要去探討下啦。咁可能今日閒日啦，所以咧就都比較少人啦，同埋即係唔係好多人，同埋我哋晏咗上嚟，咁啊所以都唔見係人頭湧湧咁嘅情況出現。咁都係一個好簡單、好簡陋嘅一個批發市場，但係佢哋話咧，頭先我聽到啲阿姐講咧，夜晚咧原來咧佢哋咧就會有啲車仔檔咧出嚟咧，就推晒啲咩湛江生蠔啊嗰啲咁樣，就喺度食嘅。咁所以一陣間慢慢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有啲咩食啦。嗱，搭咗 lift 上嚟2樓呢，咁啊買完晒海鮮之後呢，你就可以上嚟2樓、3樓呢，都會呢有佢嗰個地方呢，就幫你加工可以食嘅。咁呢度呢，有一啲呢，就係可以包箱咁樣啦，都幾得意嘅，咁一個個好似蒙古包咁樣。咁另外呢，呢個環境呢都好大嘅，係啦。咁你就嚟到之後呢，咁仲有個小朋友嘅區域，睇下仲有小朋友，即係小朋友喺度玩啦嚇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度咧，就開始就揾個位置靚位咧，就食海鮮啦。咁呢個本身咧嚟講咧，佢自己本身咧都會有一啲餸菜啦，自己可以炒啦咁樣，自己可以整嘅。咁另外咧，你自己頭先帶上嚟嘅海鮮咧，咁佢哋會有職員咧就幫你喺度稱。咁究竟稱完之後咧，就稱完之後睇下幾多磅咧？或者點樣做啊？薑葱啊，清蒸又好，或者點樣炒都好啦。佢哋呢度咧又會好清楚寫到明咧個加工表咧係有幾多錢嘅，即係例如有粉絲蒸啦，或者芝士焗啦，咁佢哋都會有晒所有嘅銀碼喺晒度嘅。咁啊明碼實價，咁啊所以咧就好多吸引到好多即係香港人，有時會喺星期六日都會揸車上嚟咧，就去睇下啲咩食啊，有啲咩玩啊咁樣。咁呢度咁樣間真係要試下佢哋究竟啲海鮮如何，即係整成點咁啊！我一間轉頭咧都會試一試。說時遲那時快咧，已經係蒸好咗啦。呢條魚叫咩名話？金股。金魚？金股。哦，金股。OK。點解你會識嘅？咁叻嘅？我潛水打魚啊嘛。我潛水打魚啊，我 friend。跟住你睇下，就係我瀨尿蝦啦。只要唔瀨尿蝦，加拿大冇得食㗎。加拿大有都係好鬼死細隻㗎。你都唔夠椒鹽或避風塘。即係唔夠椒鹽。冇嗰堆嘢喺度，冇嗰堆。跟住我哋咧就叫咗呢個咧邪惡的炸大腸。哦，好正。唔係啦，我都要食下。好食。即係呢個魚咧，我喺加拿大未食過，所以我都好想試一試，給他一個機會。我一個唔係好食魚嘅人咧，我覺得都幾好食。因為我哋而家咧就仲有做啲咩菜味道啊？我哋仲有生蠔啦，生蠔點做啊？蒸生蠔。我蒸生蠔，同埋果皮鯛魚。果皮蒸鮑魚，仲有個薑葱炒紅蟹。但係咧，我想講下個豆苗咧係好笑嘅。咁咧我就話想食豆苗啦，咁阿姐咧就話上湯好唔好？咁我就不如蒜蓉炒啦咁樣。咁佢咧就話要問下師傅得唔得？咁我就唔知上湯同蒜蓉炒嘅分別係咩。咁後尾佢翻嚟同我講，佢就話蒜蓉炒會細好多咯。咁所以佢堅持要上湯。咁 it's OK， 唔緊要。跟住呢個揚州炒飯係28蚊咯。
我哋加拿大咧食一碟揚州炒飯係要28蚊咯，不過係加紙，OK。跟住咧，我就梗係叫支千島啦，千島啤酒啦，係啊，千島啤酒係9蚊咋？你我問你死未？9蚊咋？係啊，嗱，揚州炒飯咧，如果你喺 food court 食嘅話咧，加拿大咧15蚊加幣或者16蚊加紙都有嘅。不過如果咧你去酒樓食咧，就要28蚊啦咁樣。咁啊呢度都係28蚊，不過係人民幣咁啊，所以就係有分別咯，係啦。咦，說時遲那時快啦，嗰個上湯嘅豆苗已經嚟啦。哦，上湯豆苗咧點解會大住啲咧？比起蒜蓉咧，原來佢加咗啲皮蛋啦，同埋加咗係皮蛋啦，應該係嘛？肉碎啦，係有啲肉碎啦，有啲皮蛋啦咁樣，咁啊睇落咪好靚仔咯，成單嘢。所以蒜蓉炒咧就得嗰幾片蒜蓉咧就唔靚仔啦，咁佢都唔好意思收你38蚊啦，啱唔啱先？咁所以搞掂咗啦，呢個就明白晒，係啦。接咗落嚟咧就有呢個鮑魚仔啦，仲有呢個就係頭先我講28蚊嘅揚州炒飯啦 ，OK 啦，而家叫佢走雜豆添，撞鬼，不過 it's OK。仲有呢個頭先我哋嗌嘅，頭先我影咗咧就話呢個生蠔咧，咁我哋就係呢個蒸啊，蒜蓉蒸生蠔，幾多錢一隻啊？呢隻30蚊就好似夠。唔止係嘛12蚊隻，12蚊隻， ？12蚊啦，當係啊，因為佢有咩 A grade 啊、B grade 啊咁樣，係啊，呢個就係嗰隻12蚊嗰隻 A grade 咩特大咩生蠔咁樣咯，係啊，都正啊，睇個樣。轉頭真係要試試，不過豆苗 OK 嘅，即係上湯都正，因為我食咗嚿皮蛋，同埋先個魚咧都係好好食嘅。咁我而家轉頭咧就試一試呢個蠔咩料事先。咦，嗰隻蟹已經說時遲那時快，已經到埋咯。我影埋我哋最後一個餸菜先，就係呢個蟹啦，薑葱蟹。我成日咧覺得呢啲蟹咧會唔會係冇咩肉咧？係咪啊？都唔係嘅，係嘛？係啊，都好似 OK 喎呢個。好，咁等我試完話俾大家聽正唔正先。我都知道咧，大家都係好中意睇我食嘢嘅，所以我決定咧都係要影翻自己個樣表演俾大家睇食嘢。咁啊，先試下呢個鮑魚先，即係使唔使嗰啲味擺落口已經話啊好好味啊嗰啲咁樣？我呢啲唔會嘅，我呢啲真係擺落個口度嘅。個面流嗰啲味啊？果皮。哦，脆脆地嘅喎。可以落多少果皮啦，因為佢唔係好舊，不過都好新鮮。再嚟整多隻先。耶！一睇已經正啦呢啲，係啊，好肥美啊佢個樣，好肥美啊！好新鮮啊，真好！12蚊真係搞唔掂，即係加拿大咁食嘅，冇你幾廿蚊都食唔到呢啲蠔，真係抵食。再嚟啊！隻蟹啊！雖然我都唔知點食。如果咧俾阿許廷鏗聽到我咁樣咧，佢嚼我噶啦。係啊，佢鬧爆我噶啦。因為咧上次我就喺佢面前食蟹啦，跟住佢同我講佢話邊個咬蟹？佢哋知唔知作為一個牙醫，有90%人啊都係因為咬爆咗呢個咧而要去整牙啊咁樣。
嗯，唔係喎，佢啲肉質都有喎，即係都係有，唔係冇肉嘅喎，即係比我想象中，我成日以為咧係冇乜肉嘅呢啲，啊唔係喎，都唔係咁，都好食嘅喎，同埋好鮮甜。嗯，好食啊！好食，咁我要慢慢食啦，所以咧我唔可以表演咁耐俾大家睇嘅。下一站咧，我哋應該係會去按下腳啊，或者周圍探索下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好嘅介紹嘅地方。呢個地方叫做白藤頭，係啦，冇錯，就係一個白藤頭嘅呢個海鮮批發市場。咁啊過咗關之後，好似揸多半個鐘就到啦。咁所以過完呢個港珠澳大橋咧，半個鐘就到。咁所以而家咧，即係上嚟嘅朋友咧都可以試試喎。係啊，咁好啦，咁我介紹到呢度為止啦，下次再見，拜。